大家好，我係 Cherry 啦。咁我就會一個介紹，就係呢一個呢，就係薯片。咁我係未試過嘅，咁貪得意試下啫。咁喺呢度寫住半溶芝士，係咪？係啊，應該係啦。呢個係素菜薄餅嚟，咁反轉咗啦，係咯，反咗啦呢個。咁我哋先食啦，咁我哋先開咗先啦。咁呢個我喺 7買嘅，唔知幾多錢喎，但係我俾咗22蚊。你等我俾我諗下先。我俾咗22蚊，跟住我嗰個8個5用咗14個5買呢個。開嚟睇下先。誒？哇！咁嘅裏面好少喎，空氣多。睇都冇半溶芝士啊，有少少，但係都有啲冇喎。係啊，呢啲半溶芝士係好香，好大陣披薩味。跟住聞唔到咩味，試下啦。係幾級好食啊！係真係好好食㗎。雖然呢，有説好咁就説好的素菜呢，即係裏面有啲芝士同埋個披薩味，乜都冇。我個廬山真面目，講笑啫。係啦，就話咩？咁我以後拍片都會企咁遠㗎啦。我件校服擋住咗後面嗰個背景。Okay. 咁樣真係咧，真係唔見得真係好難食，特別嗰隻，即係呢個係我印象中應該係今日第一次食啦，咁我就係印象中排第幾好食啊！而家再點報數下先，係3好食嘅，係嘛？咁真係好食啊！有少少嘅披薩味同埋少少嘅芝士味，但係唔知點解真係佢話素菜喺邊啊？冇講過喎，真係。係啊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個 video 嘅話，就記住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喺我下面個留言啦。唔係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可以喺下面 comment 度留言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